呢隻係咪用鈎針定手針？鈎針嘅呢個要難度高啲喎，係咪啊？花啊，喜歡啊！好靚啊，對啲玫瑰。有一塊你 repeat 咗多條 repeat 9至13塊，咁佢就黐埋一齊。Happy Yarn 其實咧喺世界各地啦，包括美國啦、歐洲啦，譬如英國啊、巴黎啊或者澳洲啊，都有擁躉啊，特登過嚟去歐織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哋都有睇到我哋 IG 啦，咁然後就會上嚟呢度上堂啊，或者嚟買嘢咁咯。Bobo 係啊，就係呢度其中一個代表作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。阿劉太好喜歡嘅。夏天可以就會呢啲草帽咯，呢啲都係勾出嚟嘅。係啊，佢就其實一啲都唔熱嘅。哎呀，你完成第一項啦！你做成點啊？有時去做下呢啲，我覺得真係減壓噶。係啊，因為真係減壓，係啊，專注。乜嘢都諗唔到啊！咦，個寶你要請咩啊？哇，同我咁高喎，係啊同你咁高啊1比1㗎啦，呢個應該。 ？1比1嚟嘅喎，呢個犀利喎。呢一隻其實就係我哋用 M78 Toys 嘅名義去同一個 designer 去合作嘅。其實個做工係唔容易嘅，因為從雕開始已經唔容易㗎啦。其實係要揾個雕刻師去手工咁樣成隻雕咗出嚟，再真係生產個模具，然後再晾膠，再人手噴色上去咁樣，咁變咗每一步都可以影響到成個出嚟個效果。出邊好似幾好反應咁喎，呢隻。呢隻就好反應嘅，咁我哋嚟緊都會推出唔同嘅顏色啦，咁就可以大家期待一下啦。咁啊，無面超人啦，無面超人都好多喎。我呢隻其實咧就係又係我哋同嗰位設計師嘅合作嘅產品嚟嘅。咁你見到24年佢就其實呢個又係好搞笑。我本身諗住我攞到版權啦，我做咗第一隻產品啦，諗住送一隻俾佢，即係作為紀念。咁點知我特登寄咗佢咧，佢簽咗名，跟住寄翻俾我喎。佢以為你唔係要我幫手簽名，我唔係啊，我係送俾你，諗住多謝你咁樣咁意思，咁點知佢寄翻俾我？女裝復古衫着上去，男仔都可以好好睇㗎。點解咧會揀東角呢個商場，然後去將一啲咁寶貴嘅嘢賣俾咁多客人嘅咧？你如果喺間鋪度你揀一件復古衫，你今期推介嘅，整嚟睇下。呢期我哋都係興啲比較鋪路嗰個咯。好舒服，練得啊！好舒服，係好舒服喎！好舒服。哇！呢件真係〜佢唔厚嘅喎，一啲都唔厚嘅噃。係啦，佢呢個咧，我中意佢嗰種咧，係有啲質感嘅。你摸下係唔同嘅嘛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呢個唔同嘅喎，同呢件。係啊，望落係唔同㗎。呢個滑好多㗎嘛。係。呢個係唔同嘅，我中意呢一個質地。我中意質地，同埋啲唔使點燙嘅嘢。你好啊！你好。哇！我哋頭先喺櫥窗度咧睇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貓嘅物品。你呢間鋪係咪叫貓貓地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係由1999年開始嘅。冇錯冇錯。我一定要問一條問題啦，你本身係咪貓奴嚟嘅？係啊，冇錯。一定係啦。Wachi Feel 咧係一個日本嘅貓品牌嚟嘅，好多年㗎啦。咁佢咧本身咧佢哋個屋企人咧係做皮革生意。佢印咗個四色圖案咧，係自己創作添㗎咯。
呢個咧呢間公司咧，佢最近有個好窩心嘅設計啊，係啲小花瓶咧。原本日本人咧好中意咧擺喺玄關嘅，叫一輪插嘅，就搣一個小花插喺度咧，點綴佢個玄關，好開心出門口咁。咁但係咧呢間公司諗咗，除咗可以插花之外咧，仲可以將自己唔多唔少養貓嘅人收埋咗啲貓毛，可以將佢塞落去，砌咗自己嘅貓型之餘咧，又可以好衞生咁樣，又可以展示埋，我覺得唔錯嘅呢個。好多品種喎。呢啲挪威森林啊，布偶啊，呢個應該挪威森林啦。